染晒佢。 Hello， 大家好啦，咁其實頭先 NG 咗啦，唔係，根本就係拍到一半，然之後消失咗個 logo 咯。咁我哋應該會好快就拍完㗎啦。咁我哋都掘咗好多嘢啦。唔係天光咗啦，頭先係天光咗，先撈唔到。呢個嘅 Crystal， 我哋間屋喺嗰邊啊。呢幾年。我哋掘咗幾朵花，唔係阿 Crystal 就揾咗好多花啦，掘咗一朵小黃花。我都掘啲沙先。我驚我揾唔到家喎先。好低能，因為揾唔到家，好瘀啊！上先，你要染料啊放。好啦，咁我哋好快，我都要快少少。啲人唔係啊！我可能自己偷玩啊！我哋可能雙片人，可能雙片人。我哋聽日應該會。有冇灰色染料啊？冇。咦？好似有。跟住染咗隻羊毛佢添。有嘅咩？染晒橙色嘅有冇啊？有嘅。啲顏料，我哋驗咗佢幾多分啊？呢個1分幾鐘咋喎？你咪玩啲觀眾啊！但起碼我哋拍到3分幾。我啲衫唔夠盒玻璃咩？要用㗎，要用，係我燒，冇嘢。要燒。咁緊。我唔夠石。唔夠石出去刮咯。咦？有冇啊？要咩石啊？好似冇啊。咩石啊？鵝卵石。鵝卵石自己。鵝卵石啊！唔係頭先掘咗啲石啊！點解又？你做乜又俾人打㗎？我冇俾人打。OK。伐木工，不如叫伐木工喎，定係定花花兒之類啊？我真係跌落溶啊！我跌落岩燒咗佢，燒唔關我事。咁你點執？幫我執翻啲嘢啫，我跌咗。我都跌埋落去咯。你唔好嚇自己啦，成日。我差啲跌咗。不如用木燒嚟，用木燒到㗎。用木燒到㗎。好似俾人打喎。紅色染料染料。又想咩？咁多晒染料嗰啲花花世界。花花世界。條片我邊日先出？而家出啦。冇片啊嘛，1月出。我哋大約每個禮拜會出幾次啊？始終夠咩事啊？部石。其實部切石機有乜用啫？邊度有切石機？我合到啊！呢部。咁多石都唔夠，唔係用呢啲。我燒撚石。嘢啊你！我要燒咗嗰啲沙啊！你都冇熔爐，你冇病。我就係要合部熔爐出嚟啊！我箱有鵝卵石咯。我夠有鵝卵石啊！攞晒佢先。夠掉啲種子落去。我花我要。我染。我都攞翻，我都攞晒啲沙開先。我開冇。羊毛我都放落去。陰公。所有嘢都放晒落去。啊！點解呢條片咁快完㗎？乜都抌晒佢。土味，你乜都唔好乜都，你個人財產唔好抌落去，因為俾我拍。我啲嘢夠。你個人財產，你木不如攞。共用啦！我哋啲木啊，鵝卵石，呢個放晒落先。OK。其實我哋加埋已經有 set 㗎喎，我哋啲木。4分幾鐘俾你用都 OK 啦。咁幾啊？啲草咧可以用嚟裝飾㗎。咦？唔使換啦。有嘢睇。嘥。你又俾人，你又扣佢。我冇俾人打。你跳落去啊？我冇。有筆嘅。
北嘅。點解呢碌你一嘢嘢閃咗過去，你自己睇錯。即係一嘢嗰個閃咗過去。問題好有筆。我住喺度㗎啦，呢度我爬上去先，爬唔到。行到穿窿啊！爬唔到你唔好嘅。過嚟。你個衰人。點解我打到你啊？好啦，呢條片不如就完啦。但其實我哋根本呢集都唔知做咩。冇掂。你係可能會掘礦啦下集。草根階層。因為我哋係暫時係比較，喺度就打草根階層好冇？我哋白手興家。草根階層白手興家。我幫你合咗熔爐啊！耶！ yes 得翻兩嚿。隻熔爐用乜盒㗎？下用鵝卵石盒。係咯，基但我啲鵝卵石根本唔夠。哎呀！夠咯，19。攞啲沙士。等等。我哋拜拜啦！我出去，你自己玩住先。係咪要用煤燒埋啊？你可以用木㗎。用木啊！你放下邊啊嘛，智商低。你笑乜啫老木？我係智商低。燒緊啊！唔夠木喎得，唔夠嘢。頭先我一直都放啲沙啊，燒唔不如用放得太多。用種子燒咧，係喎，唔會浪費資源咯。因為你出去掘多啲咯，一嚿梗係啦，你放一嚿沙就得一嚿啦。唔俾用種子，用木燒好似唔多抵。佢好唔抵啊！用種子花嗰啲先抵，咁快夜晚嘅。做翻嘛？好啦，咁我哋係一個草根層啦，係咁樣木仔，你有三個喺度呢啲叫主要嘅嘢。然之後係啦，有呢啲普通平民都有嘅嘢。我哋下一集我哋下集咧就會更進一步嘅啦。記住拜拜。係啊，同埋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咁我唔會俾 link 噶，唔俾拎你自己揾啦。先揾啦。去我啲片留，去佢啲片留言，有啲都揾到。好啦，咁條片真係完㗎啦，拜拜。